是 Tiffany 啊，又嚟到我呢个嘅不定时嘅 cancer update。咁其实咧，而家我人咧就唔系喺香港嘅，我就去咗美国啦。咁点解会去咗美国呢？晏啲就会同大家详细去讲，因为呢几个月啦，都发生咗好多唔同嘅事。咁我嘅状态咧，亦都变得非常之唔同，同埋有少少复杂。咁所以就嚟个 cancer update， 同大家更新一下我而家最新嘅状态。咁其實自從上次嗰條片咧，應該 update 到大家係八月啦。嗰陣時咧，其實都一路進步緊嘅。唔知道大家有冇睇 MM 嗰條四仔旅行團啦？冇咧就可以 click 翻呢度落去睇翻佢哋條片。咁其實嗰陣時拍嗰條片咧係九月嘅時候，大家都見到我個狀態幾唔錯啦。我可以推住輪椅咁行咧，其實都可以行到好耐，可能一兩個鐘完全冇問題。即使就算揸拐杖行咧，亦都可以行到一兩個鐘，即係狀態係非常之好，甚至其實唔用拐杖咧，我都行到嘅，只不過相對冇咁耐咁解嘅啫。因為嗰陣時亦都有一路做緊物理治療啦，所以其實成個整體嘅狀態啦，我嘅肌肉量啊，或者我嘅痛啊，其實都有改善嘅。雖然隻腳仍然係唔算好有力，同埋會有少少痹啦，都唔係 100%， 但係我 feel 到進步緊。我十月頭咧係要去我個朋友嘅婚禮咧，而我係伴娘，咁我要咧 walk down the aisles 嘅。咁開頭其實都好擔心自己係即係行唔到啦，因為一來我唔用拐杖行咧，其實之前咧都可能仲係要有少少彎住腰咁樣啊，唔係行得好正常啊，然後又驚自己會好攰啊，即係行唔到嗰段路啦。但係我去到嗰一日，真係我自己一路祈禱嘅時候，你一定可以為你個 friend as 一個伴娘咁樣去完成呢個任務啦。咁真係去到嗰一日咧，其實我狀態勁好啦。即使嗰朝朝頭早要四點鐘起身，唔係四點鐘起身，係四點鐘已經要去到佢個酒店嗰度 sofa 咁樣，個精神狀態都好唔錯，仲要完成到我行嗰個紅地氈，咁都非常之開心同埋感動，因為個 friend 都係一個好好嘅朋友，為佢行到呢個 aisles 係一個即係好別具意義咁樣咯。所以其實嗰陣時嘅狀態，我可以話係我嘅巔峰狀態啦。婚禮其實嗰陣十月頭，第二日咧我就要飛去歐洲啦，去旅行同 Jeff 呢個歐洲之旅咧都有啲緊張嘅開頭，因為其實係叫做我只腳唔方便有痛之後嘅第一個長途機，咁都 manage 到嘅。雖然有少少辛苦覺得，但係都 OK 嘅。去到歐洲啦，其實整個狀態我覺得自己都幾唔錯，雖然係唔可以好似以前咁即係行好耐咁，但係我去歐洲係冇帶到輪椅嘅，全程係自己攞拐杖行，或者去到嗰啲 museum 先會借輪椅咁樣咯。咁所以行嗰啲 market 啊，行兩個鐘，有時唞下坐下咁樣兩三個鐘，其實唔係大問題。自己亦都 handle 到，甚至我踩到單車踩咗45分鐘，雖然是超攰啦，咁但係 feel 到我整體嘅狀態都真係幾唔錯咯。歐洲之旅咧有個唔好彩位咧，就係臨完嘅時候咧，我喺法國咧應該係阿 Jeff 咧傳染出個感冒俾我啦。咁其實喺法國嗰幾日咧就咳到癲咗啦，係24小時不停咁樣咳，即係完全瞓唔到覺嗰種。咁但係好彩啦，即係幾日之後我就翻香港啦。咁翻到香港，我媽就即刻帶我睇中醫。咁其實飲咗幾劑藥之後咧，個咳就已經冇咗啦。咁但係咧，唔知點解歐洲翻嚟一個禮拜之後咧，就突然間嗰個痛咧加劇咗好多，係每日都即係好似幾何級咁樣加劇。你見到食止痛藥係突然間即係要食多好多啦，然之後開始食到我本身自己有嘅止痛藥都唔可以止到痛，夜晚又開始瞓唔到覺嘅狀態，咁我就覺得有啲唔妥喎。再加上只腳突然間又痹咗啦，甚至我左腳都開始痹，咁所以咧就即刻去再睇醫生，咁醫生亦都安排我即刻要再照 PET scan 啦。咁照完出嚟咧，就發現我上次做電療嗰啲位咧，其實就冇事噶啦已經。咁但係咧，我個肺唔知係咪因為嗰個咳啦，肺嗰個腫瘤又大咗少少啦，同埋我有新嘅腫瘤喺 L2 同埋盤骨同埋底椎嘅位，
咁呢幾個位咧就係令到我痛同埋瞓唔到覺同埋腳痹啦。咁所以咧，經過我嘅醫生即係計過下數，跟住再睇咧，佢話都可以再做多次電療去控制你而家即係入骨呢個狀態，因為痛啊嘛。咁同一時間佢就加重我嘅止痛藥去舒緩我當時嗰個狀況啦。咁嗰陣時咧，只腳已經係突然間去翻冇力。然之後，即條腰又係伸唔直啊，又係行唔到好耐啊，咁樣嘅狀態。咁所以喺冇辦法之下咧，我就要再做多五次電療啦。喺11月頭嘅時候，咁咁啱咧，亦都因為有一啲人介紹啦，咁可以有一個機會去美國去嘗試一啲新嘅治療。咁但係咧，飛美國始終係一個對我嚟講真係一個挑戰啦，尤其是當時嘅狀態痛到癲咗，根本冇可能飛咁長途機啦。咁所以咧，就要一切都要睇我電完之後個狀態會唔會好少少，再睇下會唔會可以即刻買到機票飛嚟美國去試呢個新嘅治療，可以再舒緩到多啲我嘅狀況。電嘅時候咧，同上次一樣啦，都係頭一兩日還可以，跟住突然間又勁痛咁樣啦。咁再加上咧，今次電療因為比較複雜啊。因為始終我有啲位電過啦，咁所以咧，我嘅醫生都係分咗兩個部位去電，去落唔同嘅劑量。總之今次狀態比較複雜啦，咁所以咧，我電之前咧，每次都會打止痛針啦，同埋電嘅時間咧係會長啲嘅。以前可能10至15分鐘已經搞掂曬噶啦所有嘢，咁今次我一電就係電半個鐘。咁所以咧，再加上要打止痛針咧，其實我每次電今次咧都要花成一個鐘頭左右咧，先會完成曬我成個過程嘅。今次其實是應該是我有史以來狀態最不好的時候啦，即當我要在清邁的時候要步向緊好的時候，就突如其來可以變得差，這個也是很多即癌症病人的寫照。但是 life goes on， 所以我們就要繼續見步行步這樣。今天很幸運，即電到4-5次的時候又好像 OK， 即是個痛好像開始回落一點點這樣啦，咁就即刻買機票，兩日後咧我就飛咗去美國啦。我其實嗰陣嘅狀態，即係飛長途真係會好辛苦，10幾個鐘頭機。咁我覺得都真係超級感恩啦。成班機咧，我飛嘅時候咧都係瞓咗大部分嘅時間，而且食住止痛藥就控制到個痛啦，就順利嚟到美國呢一邊啦。咁所以我而家咧就已經完成咗呢邊嘅治療啦。咁就而家休養緊，因為我唔想即刻飛翻香港咁樣，因為太辛苦啦，坐飛機同埋。即係好似啱啱先適應完呢邊時差，跟住又飛翻去，咁所以咧我就喺呢度會留耐少少，即係叫做休息一下啦，俾自己 chill 下啦，當放假又好啦。同埋我真係好中意 LA 啦，咁所以留多一陣咧都 OK 嘅。咁所以而家就喺我個 friend 屋企嗰度，每日喺度無所事事咁樣咯，吸收一下呢個呢嘅陽光同埋新鮮嘅空氣。我日日都喺呢個花園度自己行下曬下咁樣。痛都慢慢繼續回落緊咁樣，同埋行咧覺得有力多咗少少，即係每日都真係繼續留意緊自己狀態。咁但係都仲係會容易攰，同埋要坐輪椅嘅拐杖就唔可以行好耐咁樣咯，可能係變翻10至15分鐘咁樣啦。咁所有嘢都要重新 build up 過啦，即係又要慢慢。練翻啲肌肉啦，練翻啲力啦咁。雖然係聽落成個過程好無奈，同距離上次電先係好似都唔夠半年，跟住就好似又要再電，跟住又要再重新練個行路咁樣。我成日都話癌症病人係 prepare for the worst and hope for the best。咁所以其實即係呢啲 ups and downs 當然都預咗㗎啦。咁我就係積極啲去面對咯。At least 我都好慶幸我嘅朋友去接待我啊。佢真係好唔話得，我係一買機票，佢都買機票飛過嚟照顧我咁樣啦。然後佢又揾好多人去幫手去照顧我，即係陪我成個過程，就都好感激我個 friend， 義不容辭，佢係真係做咗我阿媽嘅角色咁樣。係如無意外咧，應該12月先翻香港嘅。咁呢個 cancer day 片就係差唔多啦。首先咧，亦都好多謝大家咧，好支持我哋四仔旅行團啦，收到好多好多大家嘅 DM 同埋 comments， 我都好感動，好
即係得到鼓勵嘅，因為我睇呢條片嘅時候就我已經喺美國，而嗰陣時我狀態都非常之唔好啦，個痛好唔 stable 啦。喺嗰陣時睇翻四仔嗰條片咧，即使我自己都有啲被鼓勵到咯，再加上大家即係好被我哋嘅精神感動到，其實都真係俾到動力我去繼續撐落去，繼續打呢場仗。都希望大家可以繼續支持四仔旅行團啦，大家可以 follow 我哋嘅 Instagram， 咁嚟緊咧會多啲 update。咁其實咧，我哋嘅 aim 咧係希望可以將呢個四仔旅行團可以再搞啦，就 invite 多啲唔同嘅 cancer patient 可以參加到呢個旅行團。好想同大家講一樣嘢係，即係當然醫病係好重要啦，但係醫病並唔係全部咯，其實想醫好個病都是想有翻自己的生活，有翻自己的生活質素。咁所以即使醫病的過程入面，唔好覺得去旅行就是一個即係好似好奢侈咁樣啦。提醒翻醫病以外，其實我都仲可以擁有生活嘅，我都仲可以享受生活嘅咁樣咯。咁所以大家繼續支持四仔旅行團，亦都支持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 啦 ，subscribe 我嘅 YouTube channel 同埋 like 我嘅片，同埋 follow 我嘅 Instagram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